愛してるのファンだけど同じ人間を好きになっただけじゃん。 Hello， 今日同大家一齊整電動貓椅。首先我哋要先畫咗一個貓椅嘅紙板，跟住再將紙板嘅 size 轉移到布上面。獸椅都有外層同內層嘅，外層就係耳仔嘅模式，而內層就係耳仔入邊嗰塊肉。通常我都會用粉紅色嘅，跟住就要好似縫公仔咁，將兩塊布反轉過嚟縫，跟住留返一邊唔好縫住，將佢成個反轉就會得到個耳仔噶啦。將整好塊布對接一下就會好似貓耳啦。平時整公仔就會塞棉花，但整耳仔就會塞塊硬啲嘅抱棉板落去。最後將隻耳仔縫上去個電動機度就可以啦。因為電動機中間嗰個叉電位好突啊，加返個蝴蝶結就啱啱好啦。即刻自轉下睇下個成果先。戴返個頭盔，電動機唔係我整嘅，上網有得買現成。佢會根據你個頭嘅轉動判斷幾時喐。最得意係唔知點解有時講嘢嘅時候都會跟住一齊喐。測試過佢嚿電都玩到差唔多4-5個鐘。有時佢會熄咗機，要拍兩下頭上面呢粒掣。好啦，大家我眼瞓啦，收工返屋企，拜拜。